快嘅咩？唔得嘅。唔使點流係咯，話戒咗夜奶啫，自己戒嘅，唔使我。但戒夜奶咁而家影緊 movie。5係啊，姐話要睇 movie。好嗱，你做幾樣動作先？第一口嘢，一路好嘢，你就要清清嘅。你 say hello to 姐姐。hello 姐姐。姐姐。係啊。係啊，清清祝阿姐姐學業進步，早日學成歸來。係啊，清清啊！對住姐姐有天晴。快啦！姐姐就嚟翻嚟㗎啦，今日佢一定有一件，佢一定會去有一件嚟㗎啦。8月佢先至到，8月啦，8月你預我8月嚟睇你跟住唔係去咩？乜嘢唔去旅行咩？7月過去睇佢畢業禮。係啊，跟住去旅行順便，然後姐姐就翻嚟啦。有冇啊？姐姐帶你迪士尼啦就。真係啊！好又去迪士尼，又去海洋喎，真係發達啊！真係。我哋都帶佢一次。係啊。佢去到咧嗰個parade咧，佢就瞓咗。即係嗰個煙花佢又瞓咗。係啊。唔怕，大啲再去過，一定我，一定我。幾時再去？到8月嗰陣時已經曉行咯。要行啊！識講嘢啦，追住佢咪咯。識講啲嘢。攞嗰啲狗繩咧綁住佢。係咪啊？走失咗點算啊？冇錯，走失咗點算啊？走失咗姐姐點算啊？係啊，唔得嘅。你望住姐姐話：我等你翻嚟啊！等你翻嚟帶我玩啊！好多口嘅呢個。我覺得要眼定定嘅。好嘢！係陳鳳飛，佢好黐你喎，黐係啊，黐我哋嘅。係啊。我呢個大佬仔嚟。其實咧，佢都。